好，我哋今日嚟睇下呢隻咧海洋堂出嘅進擊的巨人啦。咁佢暫時咧就會出3隻嘅，咁呢個係暫時出咗嘅一隻啦，係進擊的巨人艾倫嗰隻啦。咁呢個就係佢盒嘅背部啦，呢個側面咧係好。咁啊，主體部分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已經換咗咧呢個硬化版嘅拳頭啦。好，咁啊睇埋其他配件。咁其他配件嚟講咧，佢有各種嘅手型啦嚇，呢度可以望一望，有啲打開嘅手型啊，有啲拳頭嘅手型啊咁樣。好，大概就係呢啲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有一個另一個樣咧，俾你去換嘅。如果冇記錯，呢個係特典嚟嘅嚇，咁樣咁都未必拆啦嚇。跟住有啲額外嘅關節啦，俾咗你啦嚇。亦都有一個佢頭髮咧，有得俾你揀，一個係飄逸啲啦，一個係即係靜止嘅嚇。跟住亦都有一個 stand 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有一個咁嘅東西咧，俾你去校嗰個嘅眼球嘅嚇。佢嗰個樣咧，後邊係有得校嗰個眼球嘅呢個位。不過咁細隻嚟講，唔知其實睇唔睇到咧？感覺上又好似唔係好睇到隻眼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另外咧，呢個就係個主體啦嚇。咁基本上咧，海洋堂嗰個特色咧就係佢個關節咧係可以扭得非常之犀利啦嚇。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啊，你見到咧，佢個頭係成日甩嘅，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問題，同埋佢頭咧係比其他 figure 相對細少少嘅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關節啦。好，咁啊關節啦，我哋睇下手嘅關節先啦。咁基本上擺動嘅幅度咧都好大嘅。即係個拳頭咧係可以好接近佢個頭嘅，咁啊做到一啲準備戰鬥嘅姿勢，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嘅腰咧，腰嘅部分咧，基本上都係可以扭到好誇張㗎。好啦，腳啦，腳咧佢甚至係小腿呢度仲有一個關節係俾你去喐嘅。係啦，咁呢度腳板咧，腳板亦都有關節啦。好，腳講咗啦，腰講咗啦，手講咗啦，咁頭咧就基本上佢係會連埋呢個位置去喐咧，咁樣。好啦，咁關節大概係咁多啦。好，咁跟住再睇高度比較啦。好，咁我哋睇埋個高度比較啦。高度比較，我哋用一隻 Mezco 去睇一睇啦嚇。好，跟住咧有一隻 SHF 嘅 Bane 啦，唔係呢個 Mafex 嘅 Bane 啦，都係肌肉型嘅嚇。咁如果係呢一個大細咧，就正啦嚇。好，其實如果 Storm Collectible 出呢一隻咧，都應該好好睇，因為 Storm Toys 啊，佢哋出嗰啲肌肉嘅 figure 都係好靚嘅嚇。好，咁跟住就係Mythic Legion 啦。好，跟住再擺多隻Buzmo 嘅 figure 咁樣啦。好，咁大概咧就係咁樣啦，個高度比較。